耶！歡迎翻到嚟 D D Talk Show。司徒，我哋今日好似有特別嘉賓喎，玩玩新意思，有少少唔同啦。好，少少今次個嘉賓犀利啦，介紹一下。介紹下先。係啦，因為咧佢係一個係跳繩界嘅傳奇人物啦，係亦都喺歷史性首位香港人啦，可以喺世界賽攞到 O4 嘅冠軍嚟啊！好，我哋拍下手掌，佢就出嚟，一二三，吸翻佢咁樣慢慢行嚟。我哋一二三坐落嚟，我哋一二三坐，跟住你喐咁啊！一二三，喂，大家好，我係何柱霆， OK，攞過幾多次世界冠軍？攞過4次定3次啊？OK，都要諗嘅，因為多嘛。幾多歲？30歲。好，跳咗繩幾多年？跳咗繩23、24年。好，簡稱一個老嘢，30歲，然後跳咗繩好耐，攞咗4次世界冠軍。好，我哋第一個環節啊，司徒。我哋第一個環節咧，我哋已經預先準備咗11條問題啦。係啦，咁分別咧，所有嘅問題咧都係2揀1嘅，我哋 OK 係啦，就陣間我哋會俾2個選擇你啦，咁你就要用你最快嘅時間揀到一個選擇出嚟，同埋略解釋下點解。 OK，好啦，你拖住我哋隻手啊。係啦，我講一個，司徒講一個。OK，好，第一題啦，花式速度。OK，花式。好，你可以解釋。講嚟先。唔係，因為花式好玩啲啊嘛，因為速度係有啲悶嘅。雖然自己喺速度成功感係攞得多啲嘅，但係因為花式好玩啲，同埋多啲嘢搞，多啲新意，所以就揀咗花式。好，第二條個人繩定交互繩。個人繩。OK，由細到大都係玩個人繩比較多，但係咧我都會慢慢中意交互繩，知唔知點解？點解咧？因為你哋咯。Sweet man，就係要呢啲咯。就係要呢啲。第三題。第三題咯喎，你中意自己練繩定係同隊友一齊練繩？2比1啦。Damn，自己練繩係有啲悶，一班人一齊玩咧進步會快啲，我覺得，所以係一齊練會開心啲，同埋進步勁啲。哇，呢題好難啊！第4題嚟嘅。但係對你嚟講應該唔難啊。你中意 Red Bull 定係咖啡 Red？Red 柱霆咧係 Red Bull 全香港唯一 sponsor 嘅跳繩運動員嚟啊！你見佢咧，依家戴緊頂帽都係 Red Bull。係就係咁樣，就係咁樣。OK，講起衣着，我覺得你今日套衫咧係特登着橙色嚟，即係支持 Jumpy 啊！好 sweet 我哋呢個畫面。梗係啦，因為見到你哋個 logo 有橙色，我就覺得嚟到做訪問配合下大家嘛。你頭先好似唔係咁講噶嘛？佢頭先話佢純粹中意橙色啫。OK，開始難答噶啦啲問題。可以。第5題咯。你中意1米6但係攞世界冠軍，定係1米8但係唔識跳繩咧1米6。OK，點樣講呢？但係攞到世界冠軍唔係個個做到噶嘛，即係就算係一個香港人唔係個個做到一個榮耀起身。但係1米8都唔係個個做到，我都做唔到。唔緊要，我而家1米5都有女朋友，所以唔緊要。勝利係屬於何處的？係我最大嘅。好，以前嘅自己定係而家嘅自己。以前點解咁唔中意而家嘅自己？因為以前係勤力啲嘅，而家好似開始年紀大咧，有時力不從心，即係想練習啦，但係啲肌肉啊關節啊好似出現啲問題咁樣，唔可以練到盡，所以以前好似冇顧慮，唔會咁容易受傷咁樣，係咁玩都得。好 OK，男 team 嘅世界冠軍定係 mix team 嘅世界冠軍咧？喂，嗱，唔得。人浪咁。哇，男 team 定 mix team 啊？難揀喎。大家呢個話題可以聽好耐啊。係啊，梗係揀男 team 啦。男唔係揀男 team，其實個原因係我由細到大係男 team 開始先嘅。咁因為冇拎咗頭幾年男 team，我都唔會嘗試去挑戰 mix team。
所以係冇一個藍 team 喺度咧，我都唔會再去戰個 mix team，所以藍 team 對我嚟講緊要啲，合理嘅會揀多一次先嘅。冇藍 team 就唔會有 mix team 咯，係咪？我唔係咁嘅意思啊，即係我意思係冇男仔就唔會有 mix team 啊嘛。係咯，男女混合噶嘛。你都可以咁講，係嘛？但我唔係咁嘅意思。 OK，我哋今日禁止廢話。上次有人投訴太多廢話。我喺度冇得唔講廢話。好，下一題，中意 battle 啊定定係係 freestyle，哇，好難揀喎！你越後越難揀喎，真梗係。係啦。梗係有啲難度啦。不過我會揀 freestyle 嘅，揀咗排咗。其實我揀係因為我喺 battle 入邊，其實本身都係排定一套嘅 routine 喺度，所以其實我 battle 入邊其實都係 freestyle，只係會見邊個人打啲乜嘢出嚟啫，即係睇佢強乜，而喺中間自己細吞少少，所以有少少拉人嘅。都會嘅，都會嘅。所以我都揀個 freestyle 咯。好嗱，開始真係難啊！最後兩題，最後兩題。 OK，真係做一啲唔係教醒嘅工作，但係月入咧6萬 up 嘅。做一啲淨係教醒嘅工作，但係你最高就係得3萬蚊咯，每個月啊講緊。去教醒啦。教醒啊，OK。我覺得下一題咧仲難過呢題。周永樂。定樓好難。我唔係基喎。拜拜。選擇隊友。隊友嘅。隊友啊，一個 single 一個都得錯。你會依家揀邊個？唔係，依家俾個選擇你，你想100下掌上壓定係答呢條問題？哇！呢個二選一，即係等於你救你阿媽定救你女朋友喎。你唔好問翻我哋轉頭，我而家問緊你啊嘛。我拒絕回答。做100下咯。 OK，OK，冇問題。好，兩個都係揀，因為喂喲，我哋嚟到呢個講啲你知啊，係啊。咁呢一個環節我哋做啲咩啊，寶哥？好就希望咧俾大家知道多啲我哋嘉賓咧平時你哋唔會知嘅事，就係講一啲咧佢哋咧嘅秘密俾大家知，咩都得，願意公開嘅。係總之願意公開嗱，你嘅嘢啦唔願意公開嗰啲就唔好講，知唔知啊？係啦，咁咁我呢就繼續 keep 翻住做秘密啦。係啦，好咁啊！提醒大家，通常整親咧都唔會喺練習嘅時候，都係你玩嘅時候。咁我就係10零歲啦，咁就喺沙女小入邊啦。咁咧，因為你知有啲學校禮堂可以行去下邊噶嘛，係咁我又貪玩得滯，我又玩跳樓梯。咁一跳樓梯咧嗰下咧就撞親個頭。開頭以為冇乜事嘅，咁揞住個頭，冇咩嘢，點解好似有啲汗嘅？一望咧爆咗光喎，流血喎，跟住我搞到要聯針嗰一次係，因為真係玩到聯針。我想問你跳繩有冇試過跳到聯針？好難嘅其實。我跳繩睇醫生就有，聯針就冇，真係跳樓梯。但係嗰個位係即係，我上面有個角位咯，我睇唔到啊，因為諗住跳落去好興奮。但係你嘅身高避唔到啊？我避唔到啊，我都太高啦。都有啲位其實真係都唔係話身高就避到嘅，我覺得。仲有聽聞你去澳洲，係啊。有冇啲嘢特別嘅我哋唔知嘅係啊？咁就澳洲有個好獨特嘅經歷啦，我叫為地獄黑仔王。係咁發生咩事呢？去到澳洲人生路不熟，去到俾人偷嘢啦，咁就冇咗部電話啦，銀包啲錢又冇咗啦。好彩有翻啲銀行卡同埋身份證，咁認為覺得好平淡啦，好開心啦。跟住就踩單車啦，電動單車好玩噶嘛，跟住炒車咯，炒到隻牙冇咗一半咯。我哋要鋪翻個相擺度。我嗰陣應該仔啊嘛，打開格仔啊，係啊，隻牙冇咗一半，但係好彩，我有遵守呢個規則，即係唔係話唔超速啦，係有戴頭盔。如果我冇戴頭盔，應該真係幾嚴重，因為嗰陣睇翻個頭盔咧，係有嗰啲好深嗰啲搲痕喺個頭盔度。如果我冇戴咧，我應該知咗啦，應該。真係你有戴頭盔啊嘛？佢有戴完頭盔先啦。 OK，最後花費咗幾多錢去？差唔多成萬港紙，因為又唔知喎，因為原來喺澳洲 call 白車好貴。OK，我 call 咗個白車，跟住睇埋牙醫，去埋急症，即係所有嘢加埋，好似真係萬幾蚊搞咗。你係執翻隻牙
補翻定？哦，唔係，佢另外補嘅。另外補啊，隻牙好似唔知。仲係喺澳洲。應該係啲草叢度。 OK，下次大家去澳洲睇下。楚婷的牙。我哋係咪第2集㗎啦？因為方便你 cut 晒咪 cut 晒兩部機先啦。如果唔係你